係咪好多人都唔知啊？乜嘢叫做花青素呢？對我哋上咗年紀嘅女人啊，有咩用啊？平時啲紫外線啊、環境污染咁犀利啊，點樣先可以唔受影響呢？特別係中意靚嘅靚女啊，呢度一笪，嗰度一笪，仲要鬆垮垮咁。嗱，好多嘢呢都係由內而外噶噃。八姑呢個視頻啊，你要認真聽啊！不同時節飲不同嘅花茶呢，呢個習慣啊，我已經堅持咗好多年噶啦。秋風天呢，要防秋鬱喎，我就中意用啲桑葚啊、玫瑰、圓肉同埋杞子煲個茶喎。特別係呢個桑葚啊嚇，有好多嘅花青素同埋微量元素，對紅色嘢補充之餘啊，又唔燥喎。我哋嚿豬腰啊，同埋啲髮菜都好需要噶。嗱，新鮮嘅桑葚咧係比較涼嘅，通常都係烘乾先用噶。嗱，靚嘅咧，佢粒頭係好飽滿嘅，而且黑得嚟咧仲有光澤噶喎。你咁樣將佢攞上手咧，佢係唔黐手嘅。呢種就係曬得夠乾啦。嗱，你攞佢嚟沖水咧，嗰啲花青素啊，即係紫色嗰啲咧，佢會一絲絲咁出嚟噶。浸完之後咧，粒桑葚都係黑色噶噃。如果浸完之後嗰粒桑葚變咗白色呢，咁可能就係用未成熟嘅嚟染色噶啦。嗱，你攞貨嘅時候要睇清楚啊。嗱，玫瑰花呢都有好多種噶吓，專業用嘅呢最好揀到麥紅玫瑰同埋平陰玫瑰。最緊要呢就望下佢個花托吓，如果冇做過科技嗰啲呢，係以軍綠色為主嘅。聞落去呢，好香嘅玫瑰花味，但唔刺鼻噶喎，咁就為之靚嘢啦。得閒啊，沖啲花茶啊，真係花靚人又靚，心情都靚好多啦。記得啦，食落肚嘅嘢啊，一定要精挑細選啊。桑葚呢，佢係唔襟煲噶吓，我哋水滾之後直接沖就 OK 噶啦。嗱，如果想方便呢，直接擺落個保溫杯度焗嚟飲就 OK 噶啦。哇，飲落咧好香嘅玫瑰花味啊，同埋紅棗桑葚帶出嚟嘅甜味，真係好正啊！嗱，唔單止用嚟煲茶喎，你話搭啲黑芝麻黑豆煲個湯啊，都好惹味噶。嗱，尤其中意靚嘅靚女嚇，想好似我哋咁滑水嘅呢個視頻啊，記得收藏啦。關注八姑，日日有靚湯。